嘿，Yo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Louis 啊！好多觀眾咧喺我第6條片嗰個留言嗰度問我咯，如果唔用 Sony 嘅話，有冇其他機除咗富士之外都可以做到直出會好睇嘅咧？咁其實咧啱啱上年咧就呢個 OM System 咧就贊助咗依部 OM3 俾我嘅，呢個 OM3。咁今日呢集咧，我就會拎住呢部相機去 cafe 嗰度咧實測一下，其實佢都有呢個嘅直出黑科技。好，咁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入正題。咁講到咧呢部 OM3 咧點樣係有一個直出嘅黑科技呢？當然啦，同 Sony、Fuji 完全兩個唔同嘅顏色世界嚟嘅。咁首先啦，而家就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呢部相機咧，之前如果有睇過影片嘅朋友咧，應該睇到我介紹過。嗱，就係呢度嘅呢個位有個 Creative Dial 嘅，可以擰佢噶嘛。今日最主要講咧就係擰過嚟呢度 Color 呢個位嘅。咁首先啦，呢度近距離嘅俾大家睇下。而家擰咗去呢個 Creative Dial 嗰度咧，就係 Color 嘅。我而家係最主要都用呢個擰過嚟 Color 呢度，喺呢度 Color。跟住翻過嚟畫面呢度啦。個 set up 上係點嘅咧？就撳 OK 就入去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就有個 Color 嘅。而家我 set 咗 Color One 嘅。咁大家 Color One 咧我可以簡單咁同大家講下啦。而家呢套色咧就係官方嘅，官方上面係有唔同嘅顏色啦。咁我 set 咗其中一個嘅，大家可以跟住去調校。如果其實佢個官方調色咧，個 recipe 係可以直接經電腦入落去相機嗰度嘅，但係會有少少複雜啦。咁不如直接就喺相機度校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之前我經電腦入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就直接得咗一個出嚟，咁就喺相機度校。而家直接校俾大家睇。咁首先啦，呢度啦入到嚟 Color 呢度，呢度叫彩色配置檔啊，中文版嚟嘅。大家見到我揀 Color 入到呢個 Color Creator 嗰度咧，其實有4個唔同嘅顏色檔嘅。咁你見到我而家 set 咗第一個啦，落到嚟呢度 Color Vivid 嗰度咧，呢個色輪咧就係最主要 OM3 佢嘅黑科技啦。佢個色輪咧有成12個顏色咁多嘅，咁你可以獨立去調校唔同嘅顏色嘅。咁我而家就着手一次過講晒，我而家用緊呢個嘅直出 recipe 咧係點樣去嘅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其實佢個 OM3 嘅校色輪顏色咧係分12個啊嘛，其實你順住落就冇問題㗎啦。咁第一個啦。入到嚟色輪呢度，第一個顏色咧就見到加2嘅，我慢慢掃落去咯喎。大家記住，我喺呢個顏色介紹完之後咧，我都會出翻一頁俾大家可以 pause 咗去停咗佢，直接跟住嚟校都冇問題嘅。第一個啦，顏色就係呢個，其實叫黃色啦，但係我唔會講得咁細緻。總之呢個12個色輪順住去校就啱㗎啦。呢度係加2，落到嚟呢度都係加2。下一個顏色接近紅色啦，就加3，慢慢變洋紅色，呢度係0嘅。變差唔多紫粉紅色都係0，紫色係0啦，落到去藍色係加咗4嘅，再繼續過呢個係淡藍色咯，淡藍色加2，嚟到呢個差唔多係再偏淡藍少少，直到加5嘅。下一個開始變綠色啦，綠色又加3，跟住再落到嚟呢個偏淡綠色就0嘅。下一個開始去到黃色啦，就變咗減1，最後翻嚟呢度就已經校好咗㗎啦。呢個就係12個色輪嗰度，你照跟住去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咁樣順住落就冇問題㗎啦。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嘅曲線位置啦。你見到曲線位置嗰度其實等於好似 Lightroom 入邊嘅一個 curve 咁樣，咁你照校就得㗎啦，冇問題。入到嚟啦，你見到 curve 呢度啦，我而家係 shadow 係減1，shadow 減1啦。其實你呢度校咧係用呢兩個碌嘅，大家見到係呢兩個碌。呢個同呢個嘅，咁你入翻嚟呢度，你就可以校到呢度，大家見到。咁我而家咧就係 shadow 減1，mid 加2，high 減2。個暗位啦，一個中位啦，同埋一個高光位嘅。個曲線係變咗，個主要係個。如果你想調整個光暗位咧，其實撳一撳個 info 咧，咁就可以校到呢度，係可以留到嘅。咁啊，大家記住跟翻個調校方式，跟住落到嚟啦。陰影效果咧，我會建議唔校。其實佢所謂嘅陰影效果，我校俾大家睇下，其實係個暗角嚟嘅啫，所以係唔太需要去校。keep 翻0，我覺得呢啲係可能後期你擺落電話用個 Lightroom 啊或者 Snapseed 嗰啲先至去慢慢調校都冇問題嘅。跟住再落到嚟啦，清晰度嗰度你可以你想張相 sharp 啲先加減，我自己就冇加到嘅。跟住落到嚟最後呢個有個對比度，對比度呢度咧係加2，咁張相就係我呢個直出顏色係跟官方嘅，佢係 for 一個好似好 chrome 嘅顏色咧，又係高對比度，
影出嚟嘅效果就啱翻影日常生活啊、城市嘅 capture 啊之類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大致上個顏色個調校就係咁啦。然之後再落到嚟有一個位就係一個嘅都係同 Sony Fuji 一樣啦。White balance 係好決定一張相嘅顏色嘅，除咗頭先嗰12個色輪之外咧，入到嚟呢個 White balance 嗰度咧。首先啦，其實如果你應付大部分場景咧，我都建議用 Auto White balance，見到 WB 自動嘅。然之後落到嚟啦，呢度保持暖色調咧。其實如果開咗嘅話咧，張相就 keep 住去到咩場景你都係偏暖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好中意，我就熄咗佢。不過唔係話我熄，其實係跟翻佢官方個 recipe 去做嘅啫。跟住落到嚟啦，又係呢個好重要嘅白平衡偏移，同 Sony 一模一樣，都係有呢個白平衡偏移嘅。咁你見到啦，白平衡偏移嗰度其實都係 GBAM。又係呢4個顏色 GBAM， 咁而家咧就係、是、你見到 A 啦 ，A 係2 M 係1嘅，咁就大家可以跟翻。咁大致上個 set up 就係咁樣，花咗少少時間分享俾大家睇下，呢個顏色上嘅 set up 係咁樣嘅。好，咁顏色嗰方面咧，就個 set up 上咧已經教好咗，大家可以跟住嚟搞。咁就廢話少講，事不宜遲，都係例牌呢幾句。我哋睇下 OM3，再配合埋呢部相機佢嘅 AI function 喺 Cafe 嘅直出表現係點樣啦 ？Let's go！ 好，咁咧今日就帶咗第一。好，呢度咧就今日帶咗呢部 OM3。呢支17 1.8，再加埋支25 1.2出嚟嘅，咁都基本啦。亦都有埋呢部嘅 Sony A74 加支50 1.8 Sigma 嘅。咁而家依間 cafe 度咧，我就試咗用呢部 OM3，再加埋好多人紋嘅直出顏色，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就用埋個 AI 寵物對焦啦，帶埋威仔出嚟一齊影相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校咗呢個嘅 S mode 啦，因為我想個快門，因為而家日頭嘅快門啦，你見到啦，喺個畫面上面都見到個 AI 自動對焦咧，其實佢已經係自動 detect 咗係影貓啊！我而家係一個電子高速快門，所以就可以直接就框住晒所有，係啊，非常之快嘅，大家見到都，而家就太近啦，係啊！我一路行住咧，其實影佢咧都完全係冇問題嘅，基本上都係我而家1/1000嘅快門咧，影出嚟都係好準確。慧芝，慧芝邊？慧芝邊？個頭仔咧呢邊。喺呢邊。係啊，你見到咧，我係完全係 check 住嘅，係完全唔會甩嘅。咁啊，大家之後我會俾翻啲畫面大家睇下，睇影出嚟效果係如何。邊啊你？橫奪嘅位置。知。好。好 ，OK。係坐咗。頭髮開咗，個音開咗。係 ，OK， 好。會大家睇到啦 ，OM3 嘅直出表現咧，確實其實都好有驚喜嘅。咁最主要係點樣就睇你點樣去校佢個顏色啦。咁就其實佢內置係可以 set 到好多唔同嘅顏色，去令到你直出張相已經好好。所以呢部機又細部又輕，當然啦，相對地 sensor 亦都係最細。以前我用開富士咧就係 APS-C， 嚟到呢部 OM3 咧，其實已經係變咗做一個嘅 M43。M4 Third 嘅系統啦，再細部啲，咁就當然啦係輕好多嘅，輕咁多嘅時候你就方便啦，輕便你見我可以對比一下，呢部 Sony 同呢部 OM3 嘅，就係鏡頭都已經差唔多成部機咁大啦，你見到
咁當然啦，大家影像質素嘅表現咧都唔同嘅，大家需求都唔同啦。我而家做嘢同生活大多數其實都係用 Sony 去做 OM3 部就我嘅副機嚟嘅，亦都好多謝 OM System 去贊助呢部機俾我。咁我就會之後再慢慢分享多少少佢唔同直出 recipe 嘅參數啦。我而家先利用咗佢官方釋放出嚟提供俾我哋大眾去使用嘅顏色，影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先嘅。咁確實咧 ，OM3 嘅直出咧都係好有驚喜嘅。不過講到直出顏色咧，就點少得富士咧？咁其實我而家就已經出清晒，賣晒我所有手頭上富士嘅相機啦。咁下集我就借到一部都仲係喺一個處於之前炒到飛起嘅 X186。咁當日咧，我其實就帶晒呢部 OM3，再加埋部 X186去影相。咁就大家記得留意住下一集啦。記得啦，都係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有咩想我拍嘅？對我呢個 OM3，因為我嘅手頭上得翻 OM3 啦。如果對我 OM3 直出顏色各方面有啲咩想睇想知嘅，喺下邊留言俾我，亦都分享下大家對於我呢個直出嘅顏色，應該官方直出嘅顏色嘅效果係如何咯？記得係留言俾我，同埋最後就都係暫時我兩個 IG 都係爭啲數目，同埋我而家呢個 channel 咧都係個觀看時數未夠嘅，希望大家都踴躍睇多啲，希望拍多啲 source 俾大家睇，咁就大家可以不斷 loop 下啦。咁我會將呢個嘅 recipe 都剪輯啲 source 俾大家睇下，等大家方便啲去睇，可以跟住去調校啦。咁就記得係 follow 晒我兩個 Instagram 咯，一個就係 Hey Photo， 一個就係 Hey Vibes， 寵物攝影主要。應該係人寵攝影，再加埋呢個街拍生活嘅攝影嘅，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咁我哋就真係下一集再見啦。我係 Louis 啊，咁啦，拜拜。